啊，子成哥等等啊！唔該晒。我想同你哋對下一陣間嗰一集先，因為呢集咧係講同外星人有個接觸嘅人，你哋自己認知或者幻想上會係點樣樣嘅咧？就係第三類接觸啦。我哋上到個山上邊，突然間望住有一個飛船降落，好強光打出嚟，跟住到嗰度閘開咗。慢慢有啲小矮人咁樣行落嚟，個頭好大，隻眼好大。佢嗰隻有種電影感嘅。你個綜藝嘅你嗰個？我唔係綜藝感啊，我可能係思想啲嘅，因為我成日覺得會嚟揾我哋嘅應該唔係實體。我亦都覺得其實佢唔會點理我。我成日覺得啲外星人就係你唔係太影響佢嘅，佢可以中意幫你就幫你，但係有啲中意搞你對你衰就對你衰。有冇諗過其實嗰樣嘢可以好 casual，食下快餐店，跟住後邊嗰個阿伯其實就會同你講：我嚟咗地球3000幾年㗎啦。自從做咗上一輯邊度都有陰謀之後，發覺原來有蜥蜴人係你無所不在，我會覺得一啲都唔奇怪咯。因為我成日坐喺佢隔離啊嘛，我望咗佢個腮咧，咁都唔係好奇啫咁咯。咁我哋同阿 Tecki 傾過咁多外星人啦，今集咧我係想傾下同外星人接觸過嘅人啊，而喺呢類咧咁嘅 case 之中咧，最出名嘅我都識嘅有一個就 Billy Meier，可能係即係最多證據嘅其中一個啊，係咪咧 Billy Meier 呢個？係 Billy Meier 咧係一個瑞士嘅農夫啦，咁佢由1942年開始咧就用心靈感應咧接觸咗某宿星人，咁開始進行一啲心靈感應嘅溝通。然之後到1953年咧，佢再接觸到2位靚女，係一個某宿星嘅靚女，啲金髮啊，類似北歐人咁嘅靚女。然之後咧，佢有一日咧就可以上某宿星飛船。當其時係1960幾年，上飛船嘅時候咧，佢要食一粒藥丸嘅。嗰粒藥丸咧點解要食咧？就係因為要清除咗地球裡面嘅一啲細菌同病毒。上到個飛船嘅時候唔會感染到佢哋之餘咧，去到佢嘅星球都唔會有污染到佢嘅星球。而上飛船之前咧，某宿星人就批准佢帶一部相機。佢第一次影到嘅相係咩咧？就係國際太空站嘅相。大家可以睇下。哇！而家佢嘅相有翻晒，係啊，佢當時影嘅相，佢係啲菲林相嚟。係咯，嗰時用菲林啦，嗰時冇數碼啲嘢㗎啦。係啊，哇！真係似模似樣。係啊，佢除咗上去太空站啦，亦都影咗一啲木星啊，影埋其他木星嚟㗎。係啊，佢影埋其他星球喎。係啊，金星啊、木星啊、火星，佢都有飛近去用佢嘅位置去影嘅。哇！佢早咗 Elon Musk 好多年喎，去晒太空旅行喎。係啊，去太空旅行啊。呢個咪仲有個恐龍咁？恐龍啊，嗱呢個恐龍係點解咧？佢去到某宿星嘅時候咧，就係佢哋嗰個星嗱，某宿星係咩位置咧？其實我哋稱呼佢哋做七姊妹星。大概11月至2月咧，喺天空上面獵戶座附近咧，就會見到7粒連住嘅星系，就叫七姊妹星，就係某宿星。咁去咗呢個星球裏面咧，佢除咗見到恐龍啦、翼龍啦，係啲飛嘅恐龍，同埋一啲食草嘅恐龍啦，仲有見到一啲獨角獸嘅，即係啲馬咧係一個有角嘅馬。係啊，佢見到好多係地球已經絕咗種嘅生物嘅。哇！咁其實佢究竟係嗰啲嘢喺嗰度未絕種啊，定係佢即係有啲時間線嘅重疊咁樣咧？其實佢係本身咧係保存咗呢啲物種喺佢哋嘅星球，係和平共處嘅。因為佢哋都係用一啲唔同嘅，即係其實唔同嘅生物體係用佢哋嘅靈魂體注入咗去生活。有啲人中意做恐龍去體驗下做恐龍係點樣，有啲人可能體驗下做翼龍係點樣。咁但係其實全部都係我哋嘅意識同靈魂體嚟嘅。嗰陣時唔興 selfie 咯，如果唔係，你一定有一張係佢攬住嗰個係咪啊？北歐靚女咁啊，外星人影翻張，即係齋影佢而家寡咗啲喎。如果我上到去飛船，我第一件事梗係 selfie 啦。咁你而家曉啊嘛，嗰時冇呢啲嘢嘅。同埋咧 ，Billy Meier 咧喺某宿星飛船翻嚟地球嘅時候咧，亦都近距離影咗佢哋飛船嘅相。喺1975年嘅時候咧，佢影咗好多瑞士山區上面咧，影到佢哋啲飛船降落啊，同埋起飛嘅啲樣嘅相。有冇咁近啊？咩啊？嗰陣時係1970幾年，75年，75年，仲係菲林相機啊！即係而家我哋而家話影到嗰啲 UFO 都唔會咁啦，你鏡頭後俾我睇嗰啲相都冇可能清到咁啦，呢個清到直頭。但係以嗰陣時嘅科技又唔可以，我哋而家用陰謀論話佢 cap 圖，係咪啊 ？P 圖就難啲，係咯。但係嗰嚿嘢可唔可以話吊嚿模型喺度飛下飛下，又
個比例又唔似喎，睇到。但係如果佢咧發晒光咁咧，我又覺得真啲喎，係咪？即係好似難做啲喎。嗰個年代佢又要飛又要發晒光，所以佢又唔發光。我又有理由懷疑，有冇人懷疑佢？其實好多相片專家嗰啲噶嘛出嚟，有冇人話過佢啲相係假嘅先？其實好多人都係推翻佢，所以而家好多人都唔信咯。即係如果多人信嘅話，而家已經紅咗，好多人都知哦。Billy Meier 其實就真係上過飛船啊，好多人類都知道呢件事啦。係，但係就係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佢係造假，亦都俾生活蒙蔽咗自己，唔相信原來真係有外星人。因為最先嗰個年代咧，係冇人會相信有 UFO 噶嘛，亦都唔會有相信外星人噶嘛。係最近呢幾年先多人講，我哋先開始去發掘翻以前嗰個年代嘅一啲信息同埋相片，開始去分析翻。甚至唔信到好似佢老婆都唔信佢喎。我聽講咧，佢唔信到個地步咧，佢俾人拉咗入精神病院試過，而佢個前妻亦都公開咁講話，佢啲相係偽造嘅。哦，咁啊，即係假晒啦！咁啊假晒啊，點解 Billy Meier？起碼我都會知咧，因為嗰啲昴宿星人咧俾咗兩嚿金屬佢嘅，佢帶咗翻嚟，得意啊！呢兩嚿嘢咧真係有專家 check 過，純度好高啊！話係咪話咩有晒所有嘅元素表入邊嘅嘢喺入邊啊？我唔知咁。連地球冇嘅元素佢都有喺裏面，佢都有喺入邊。係嚟生產一啲飛碟嘅一啲金屬嚟。啊，即係呢嚿金屬就係攞嚟做飛碟㗎。總之呢嚿嘢就唔係地球上能夠出現嘅金屬。咁啊，喂，咩相係假嘅都冇用啦！我有呢嚿嘢已經證明啦。但係結果佢嗰兩嚿金屬嘅下場係，你又知嘅，係真係冇問嘅呢個 question mark 嚟㗎。我知啊，你係估到啦，你陰謀開啊嘛，陰謀開嗰兩嚿嘢梗係冇咗啦。點解咧？俾咩人攞咗咧？會唔會又係政府攞咗咧？但係佢又冇講到點樣唔見嘅。係咯，佢冇講，佢點解唔見咗？點解唔見？你 Tesla 都知道佢過咗身之後，俾人喺個保險箱攞翻曬出嚟。係啊，咁有冇描繪到點樣呢個金屬係喺邊度唔見咗？冇講㗎。其實佢係喺呢個金屬研究完之後咧，佢就已經喺幾日之內唔見咗，咁就係想有人去隱瞞呢個真相啦。但係其實幾奇怪，有少少即係有少少自相矛盾，就係嗱，昴宿星人俾得佢呢啲金屬，梗係想我哋公開呢件事啦。係，如果唔係又唔會叫佢可以攬埋相機去影相。即係佢一方面佢咁想大家公開成件事，話俾大家聽我哋嘅存在，但係另一方面又好似係佢自己即係令到成件事冇咗想公係咯，我就唔同埋我又覺得好啦，我點解要揀你咧？因為其實好多嘅同外星人接觸嘅個案咧，都好似係一啲幾平凡嘅，好似今次呢一個就係一個農民嚟嘅，係咪？喺一個鄉村小鎮度。喂，咁我如果我叫埋你，你都話啦，帶相機。咁我不如我揀個記者啊。係啦，我都諗到。係咪？我咪係咩？公開晒，係咪？我又揀個生物學家。咁你上到，咦？又可以研究下物種啦。咁會唔會係咁咧？咁點解？我懷疑咧，佢其實係一啲昴宿星呢一個家族嘅一啲家人，而佢輪迴咗嚟地球做咗瑞士嘅農夫。咁所以咧，佢同佢有一啲關係，先能夠用一個心靈感應溝通到，同佢連結到。然後咧，佢每一次訪談咧，都係教導啊 Billy Meier 嘅，都係教導佢嘅靈性啊、成長啊咁嘅嘢嘅。哦，即係尋人記，即係尋人記3，就揾翻佢遙遠星星的佢，即係可能有血統嘅。如果你咁講就係啦。可能就係佢嘅星際家人，我哋嘅星際家人而家都揾我哋唔到㗎。星際家人，星際家人，星際家人，我以為個客嚟嘅，都可能係啊，都可以係㗎。相咧，你哋可以話造假啦。咁金屬咧又唔見咗，又證實唔到啦。咁我有一段錄音咧，就係 Billy Meier 咧聲稱啊，同昴宿星人嘅一個接觸嘅錄音。係，你點啫？唔係佢嗰個，你想笑咪笑。我唔係想笑啊，我有少少毛骨悚然啊。我想，你想笑啊？點解你點樣悚然咧？你突然間唔係因為佢呢度，你唔覺得你咁迷信嘅？唔係毛骨悚然，唔係因為迷信問題，而係佢嗰種高頻啊，令到你有少少嗱低頻，我反而唔驚，我低頻我會笑。我就覺得係鬼故咩？你估即係，但係佢喺頻道咧，即係個音頻咧係好高嘅。聽多次，聽多次，你唔信啊？你睇。你講冇人？
唔係啊，咁點外星法啫？咁我呢個毛骨悚然唔係代表我一定認同佢係外星，我覺得呢一種頻道係好令到人好唔舒服，我咁係咩？嗱，我屋企個風筒如果較凍風，講真㗎，如果較凍風開2度喺個廁所入就係咁，我喺廁所出面聽咪呢個聲咯，加埋廁所回音，我唔知點樣可以咁佢點同人講外星咩啊？但係我仲期待係有啲即係。係啊，咁你都仲有啲幻想，哇！咁呢段嘢咁又係俾人笑嘅啫喎，係嘛？阿子成哥講得啱，因為佢聽到係高頻，因為聽慣音樂啊，知道咩叫高頻低頻。因為咧真係啊，兜個彎嚟讚我啫，因為真係音樂情人，係音樂情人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聽到呢啲頻率咧，係我平時有冥想開啦，冥想咧佢有時教到係啲高頻率嘅音頻嘅時候去冥想聽咧，就係呢種咁嘅聲音，隨時似嗰嚿嘢喺度飛下，即係 engine 聲。如果你問我，咁即係點解我會覺得佢係講嘢嘅聲咧？因為佢哋喺唔同嘅維度，佢哋個速度係比我哋快好多，所以令到咧啲聲線咧係比我哋快1000倍，聽落去咪好似好快咁咯，係咪好似好高頻率嘅聲音？如果我哋係啲高頻嘅人士聽到呢個聲帶，其實係可能係佢哋講緊嘢。唉，咁啊死啦！咁啊嗰陣時個邊有識你呢啲嘢啫？咁咪覺得佢傻嘅。但係亦都一樣嘢喎 ，NASA 都證實咗喎，呢段音頻咧唔係地球嘅聲音喎，佢解讀咗入邊咧係有好多種唔同嘅音頻嘅頻率，係唔係屬於地球？連 NASA 都咁講。又係 NASA，冇法㗎，唔係 FBI 就 NASA 㗎啦。係咩？即係咁樣權威性話俾佢聽係咯，其實你好難。即係 NASA 又話你聽呢段嘢唔係嚟自地球㗎，你啱啦咁喎，又透啲嘢俾你聽喎。